咁我哋今日咧就嚟開箱呢個 Glow Trucks。咁佢係咩嚟嘅咧？佢就係我等咗佢好耐嘅一架電動滑板車啊！你知啦，加拿大夏天好多人都中意戶外活動噶嘛，大家都要踩單車玩下滑板車。咁作為呢個懶人嘅代表啊，踩單車咧實在消耗太多嘅體力啦，踩到 low pad 都痛啊！所以咧，我又揀咗架電動嘅滑板車。好啦，咁今日終於收到佢啦，咁我哋一於嚟開箱一下先。咦？但係好可惜嘅咧，佢係 Made in China 嘅，點解？點解佢係 Made in China 㗎？基本上而家嗰啲電動滑板車啦、電動單車咧，或者係電動滑板都好咧，9成9咧都係 Made in China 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而家大家見到嗰啲外國嘅牌子啦，都係 Made in China，但係 design in somewhere else 咁樣啦。咁甚至乎呢個電動滑板車嘅王者咧 Segway 咧，其實喺幾年前咧已經俾小米收購咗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呢啲嘅代步工具咧，基本上全部都係中國製噶啦。咁點解我唔揀電動單車，我揀電動滑板車呢？就係話說，我哋當其時去法國嘅時候玩過人哋法國嗰啲電動滑板車，實在太爽啦！所以呢，我哋就購入咗一部全新嘅電動滑板車啊！喂，可唔可以過嚟幫手？10 seconds later， 我哋梗係呢啲組裝嘅過程，梗係要揾 J 哥啦。짜잔！好啦，今日已經組裝完我架新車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同佢充電先。2 hours later， 咁咧架車叉咗2個鐘之後咧，咁咧佢呢個叉電咧已經變咗綠燈啦，咁即係已經叉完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攞架車去試啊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已經攞咗架滑板車落嚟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就睇下。試下佢嘅第一下會點樣先？好啦，我哋出發啦，準備啦，3、2、1。誒，點樣？喂，點樣喐喐？1、2、3，去！幾快啊！加速加速later， 睇下呢個攞咗新玩具，人都唔理，俾錢嗰個都唔理啊！廢柴啦你！咩事啊？黐線佬啊！嚇！喺度踩到勁遠，跟住咧叫我跑死我真係。much later， 係咪有用家意見啊？少少啦，即係佢唔係輕輕。即係平時踩嗰啲踩一踩就會 stop 噶嘛，開始慢。但係佢呢個唔係放你踩㗎。係啊，但係我嘅意思佢呢個 handbrake 咧，細細力撳咧，可能佢車速太快，所以細細力撳冇咩料到咯。The next day， 咁嚟到第二日啦，咁同大家認真介紹下呢一部車咧。咁呢架車咧就係 Glow Trucks 嘅 Apex 咧，咁我就喺 Amazon 上面買翻嚟嘅。咁呢架車嘅原價就450蚊啦。嗰個買嘅時候咧就做緊 discount 嘅，咁另外會有多張30蚊嘅 voucher 可以用啦。咁所以呢架車做咗埋單嘅時候咧，我連埋稅項咧就大概380蚊嘅啫。咁呢架車咧就最高嘅時速咧就可以去到15.5個 miles per hour 啦。咁咧理論上就係時速嘅25公里嘅。咁呢啲舊電咧就可以用到1個鐘左右啦。咁所以佢行嗰個距離咧就應該大概25公里嘅啫。咁呢架車嘅電池又密封咗喺下面啦。咁所以佢嘅防水規格咧都有翻咁上下嘅。咁而呢架車嘅承重就去到220磅啦，咁即係大概100 kg 啦。咁而架車淨重咧就14 kg 嘅，咁不過咧你就可以將架車摺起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要拎住架車周圍走嘅話，其實都有翻咁上下方便嘅。咁如果要摺埋架車嘅話，咁佢就好簡單嘅啫。咁首先咧就要收翻個 kick 上去啦。咁跟住呢個前面呢個架位咧就會有2個 lock 嘅。咁只要呢2個 lock 同時解鎖嘅話咧，咁一條柱咧就會分埋嚟㗎。咁所以咧就要小心個頭啦。咁而家我就會示範一下啦。咁首先就解鎖咗1個 lock 啦。跟住咧，你只要向後拉嘅話，咁呢一條柱咧就要分埋嚟㗎。我又吞翻佢先。咁咧佢去到呢個角度咧，就會自己棘住咗喺度啦。咁只要咧你繼續向後推嘅話咧，咁佢呢度咧就有另一個 lock 就會俾你黐住呢2嚿嘢啦。咁樣咧，一架車就已經 lock 住咗。咁其實咧，我就可以好簡單咁樣將佢推翻起
啦。咁樣咧，我就可以將呢架車周圍推啦。咁因為佢下面有個轆咧去做輔助咧，咁所以其實你要推拉一架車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冇乜難度嘅。咁如果你要開翻架車嘅話，咁你要點做咧？咁其實只要將接車嗰個 step 咧調翻轉嘅話，咁就可以做㗎啦。咁而家我就會快速 demo 一下。咁首先咧就向下撳啦，咁啊解鎖翻呢個轆啦。之後咧就揾隻腳咧頂住後轆，一推，嗒一聲，咁就解鎖咗啦。咁所以咧，但係咧你用之前咧就記得咧試一試呢個轆咧係咪實淨先，咁啊最好企起上睇下啦。好，係穩陣嘅。咁其實成架車嘅操作咧就咁一眼睇晒㗎啦。咁而右手邊呢個咧就係一個油門啦。咁中間就有個開機掣嘅。咁而左手邊就有個鈴啦，我哋啲鋤啊。跟住呢度就有個 handbrake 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開機望一望先啦。咁咧開着咗之後咧，咁呢個 mon 咧就會左手邊就 show 咗呢個當前呢部車嘅電量係幾多啦。咁而家應該係滿電嘅。咁上面呢個數字咧就話俾你知而家個車嘅速係幾多啦。咁下面咧就話俾你知你行咗幾遠嘅。咁呢個數字咧就會每次你開山機嘅時候咧都會 reset 嘅。咁我哋咧再撳多一下中間呢個開機掣咧，咁咧佢呢度咧就會着咗盞 LED 燈㗎啦。咁撳多下就會熄啦。咁跟住咧長撳咧就會閂機㗎。咁而佢叉電嘅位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同埋呢架車係用呢個 mechanical 嘅 handbrake 啦。咁所以咧佢上面咧係會有張貼紙同你講，千祈唔好踩呢一嚿嘢去剎車嘅，因為佢呢嚿係一嚿嗰啲比較 cheap 嘅膠啦。咁所以咧上網咧係人唔知道啦，咁係咁樣踩呢一嚿嘢。咁最尾咧佢呢個位咧係磨蝕晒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呢架車嘅最高時速真係可以去到15個 miles per hour 啦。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就由呢一度啦就出發去到 IKEA。咁咧就大概10公里一程嘅，咁我踩一個來回大概25公里啦。咁俾我睇下呢一架電池嘅續航能力係咪真係可以頂到25公里咁遠啦？好，我哋而家 let's go。咁其實踩呢啲單車徑咧都好方便嘅，因為我只要將個油門咧 hold 住咗10秒左右咧，佢就會自己保持呢一個車速咧繼續去到向前行噶啦。咁同埋呢一啲地咧都比較平滑啊，咁所以咧都比較輕鬆嘅。咁而家咧係隻手咧係冇俾到油嘅，但係佢又 keep 住去緊啦。不過喺滑板車上面咧，如果要用單手嘅話咧，應該比較困難，因為我發覺比較難平衡。如果用一隻手，同埋點解會揀一架電動滑板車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踩呢一段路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四周咧係冇呢一個任何建築物咧或者樹咧去擋住啲風嘅，所以佢啲風咧係好乸勁。咁我今日 check 過最高嘅風速咧，去到差唔多35去到40個 km/h 嘅。咁上次咧我就係踩嗰架 Canadian Tire 嘅垃圾單車啦，咁跟住咧佢踩咗呢一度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完全踩唔喐啊，所以我係要落車推嗰架單車噶。不過廢話唔好講咁多，我哋而家睇下可以去到幾遠先。好，咁我發覺咧，我而家如果要去 IKEA 嘅話咧，咁我就沿住條公路一路咁樣踩過去啦。咁我就覺得好唔安全啦呢樣嘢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決定咧將個地點咧改咗去 BDI 啦。咁咧呢一度過去咧就大概有7公里嘅，咁我就個距離係會再長咗啲嘅。咁我就到時行到一半嘅時候就睇下架車仲有冇電啦。因為佢而家架車仲係蘇緊咧，佢係滿電嘅狀態嘅。咁所以咧，希望佢唔會困鳩我啦。好 ，let's go。咁其實咧部車咧係仲有3格電嘅，咁但係呢部 cam 咧已經就係冇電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趁而家交代咗而家嘅情況先啦。咁我而家咧其實向前行多1-2公里咧，就已經去到 BDI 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應該會兜個圈之後咧，就直接踩翻屋企啦。咁我睇下呢部車可唔可以捱到翻屋企啦。咁話咁快就已經去到 BDI 啦。咁咧架車係仲有3格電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嚟到呢度咧先發現咧，我今日係唔記得攞銀包嘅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可以直接走噶啦。拜拜。而家係落大雨嘅，成身濕晒。好啊，順便可以做呢個防水 test 啊。15 minutes later. 哇，咁快翻到南區啦！而家得翻1格電啊。最麻煩咧就係要等燈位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一路喺度片咧都幾爽其實。Meanwhile. 點解咁有閒情逸致喺度推車？係因為佢已經冇電啦。佢咧開始就係冇電嘅時候咧，頭先啱啱講話，去到南區啦，跟住行咗一段高速之後咧，佢開始
越嚟越慢啦。跟住就見到佢嗰架電，最尾嗰架電喺度斬緊咧，佢而家完全冇電，搞到咧而家要推返去啊！咁話咁快咧就翻嚟啦，咁我就由2點鐘開始由南區出發啦，咁咧差唔多3點鐘咧就去到 BDI 嘅。咁我3點半嘅時候咧就已經翻返去南區啦。咁但係咧過程中咧去到呢個4放寬嘅時候咧，因為冇晒電啦，咁所以咧我就人手推呢架滑板車翻嚟嘅。咁如果當佢一架普通滑板車咁樣踩嘅話咧，咁其實咧佢個轆咧係有少少實嘅，因為始終佢個轆咧係一個摩打啦，就唔係普通嗰啲臂零啊。咁而我去程嘅時間咧係花比較多時間嘅，咁因為就唔係太熟路啦，咁所以就要 keep 住 check Google Map 啦，同埋咧佢比較多燈位要等嘅。咁而回程嘅時候咧，咁因為落大雨啦，咁所以咧就喺一個安全嘅情況之下啦，咁就衝咗2支燈啦。咁所以咧我回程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大部分時間咧都可以踩到25個 km/h 啦，咁所以咧我大概半個鐘咧就已經翻咗嚟南區㗎啦。咁其實計翻條數啦，咁官方資料咧就話呢一架車就可以行到22到25公里嘅。咁我今日理論上佢行嘅距離咧就有23公里嘅，咁我當佢行咗21公里啦，因為佢冇咗電啊嘛。咁所以咧其實佢都 match 翻佢嗰條數嘅。咁而因為我就冇呢個速度嘅標啦，咁所以咧我只可以相信佢上面一個標嘅數咧係啱嘅。咁我感覺上咧，佢最高速對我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夠用嘅。咁因為我通常喺一個超車咧，或者會喺有人嘅情況之下啦，咁我下意識咧都會收油嘅。咁如果架車可以行得再快啲嘅話咧，咁我都只可以喺一個完全冇人嘅情況之下咧，享受一個極高速嘅感覺嘅啫。咁而今次呢23公里嘅長征咧，咁就發現到有少少比較有趣嘅嘢啦，同埋有啲唔係太好嘅地方嘅。咁我發現到啦，咁如果我要 keep 住呢架車行一個速度嘅話咧，咁突然之間咧佢會跌咗速嘅，咁嗰下佢再加速嘅話就會挫啦。加油啦，又開追悼會㗎啦！咁但係都問題唔大嘅呢一樣嘢。咁同埋咧，我就發現佢個手把好硬啊。咁因為咧理論上你揸得越快嘅話咧，咁你就會越揸得實嗰個手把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會 feel 到佢個手把咧真係好鬼死硬。咁同埋咧，我就發現佢呢個 kickstand 咧喺着咗鞋嘅情況之下咧，係有啲人 fit 翻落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呢一架車咧只係價值380蚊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佢俾到嘅嘢咧已經係對得住佢呢個價錢㗎啦。咁始終呢啲滑板車咧都係一個消耗品啦，所以我都冇諗住使成1000蚊咧去買一架電動滑板車。不過咧，我都希望呢一架車可以 last 到大概2-3年嘅時間啦。咁最後都講翻一啲安全嘅嘢啦。咁其實呢啲電動滑板車咧都係 moped 嘅一種啦。因為佢個摩打就唔超過500伏啦，同埋佢就唔超過3個轆嘅。咁同埋咧，佢最高速咧係唔過50 km/h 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只要你係 GDL 嘅任何一個 stage 嘅話咧，咁你都可以攞正牌去揸一啲嘢出街嘅。咁啊，記得戴埋頭盔啦。咁如果你諗住買一架電動滑板車或者電動單車嘅話咧，咁首先咧，其實你就要諗一諗，你要諗住揸呢架車咧係去邊度用嘅。咁如果諗住攞嚟翻學嘅話，咁好簡單啦。咁你喺 Google Map 嗰度咧預計一下來回嘅距離有幾長啦，咁啊再上網睇下邊一架車咧會適合你嘅要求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經常性咧係要去一啲比較遠嘅地方啦，或者你途經嘅路段咧都係難度比較多嘅話，咁我就會建議買一架單車或者係電動單車會好啲嘅。因為咧你一定會係不停咁樣上落坡啦。咁始終呢個電動滑板車嗰個轆咧係真係比較細嘅。咁當佢要上落一啲石壆嘅時候咧，成架車真係會比較震嘅。咁如果諗住附近去呢啲生活圈買下嘢啊、行下街嘅話咧，咁呢個電動滑板車都係一個唔錯嘅代步工具啦。咁起碼你喺 Canadian Tire 買一架垃圾單車都要240蚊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只要加多100蚊咧，就係一架電動嘅滑板車啦。咁你嘅成個感覺咧就可以即刻升級咗咁樣啦。咁最後呢一樣嘢咧就唔好話係我教嘅。咁如果各位男士想買嘢俾自己嘅話咧，咁不妨咧就話呢一件嘢咧係送俾你嘅另一半嘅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光明正大咁買咗呢一件嘢翻嚟，然之後咧就再將佢私有化咗佢。咁始終呢個世界最嚴格嘅海關並唔係加拿大海關，而係你隔離嗰個海關。好，咁今日嘅電動滑板車開箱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俾個 like 我哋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仲有記得 follow 埋我哋嘅 IG、Facebook 仲有 Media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